如果你有一個真正幫到人嘅產品或者服務，而夠獨特嘅話，我願意投放我哋嘅廣告費，幫你做宣傳。你冇聽錯，我同我團隊將會親手幫你起好落實，兼且管理一套全新為你生意而設嘅 marketing 系統。到時我可以保證你會喺30日內有最少300%嘅廣告回報。你唔需要每個月用大量廣告費，又或者再請 agency。你賺翻嚟嘅錢亦都唔需要分俾我哋。你到時亦都唔需要依靠任何第三方公司再幫你揾客。當然，我哋有一個要求，就係當你做到嘅時候，你要俾翻個限權俾我哋內部嘅同事，將你呢個成功個案作為我哋 marketing 團隊嘅培訓。要留意呢個計劃唔係任何人都適合嘅，要有一個基本上嘅要求，就係你嘅生意額最少去到5萬蚊港幣一個月。如果你間公司係啱啱初創嘅話，一個客都未有呢，唔好意思啦，呢個計劃係唔啱你嘅。如果你仲喺度嘅話，即時撳呢個掣，填個好簡單嘅 form， 然後我團隊就會同你約個時間，做一個諮詢，睇呢個計劃係咪適合你。不過我要講清楚一樣嘢，呢個諮詢入邊，我哋絕對係唔會 hard sell 你任何嘢嘅，反而成個計劃會睇下適唔適合你。但我哋完全冇原因去 sell 你任何嘢，因為如果到時係幫唔到你嘅話，我哋投資出嚟嘅成本會遠遠超越你嘅投資。到時我哋大家都會處於一個雙輸嘅局面，所以你可以絕對放心，冚下面嘅連結。